就已经成功一半。我劝你早点归去，你说你不想归去，只叫我抱着你。悠悠海风轻轻吹，冷却了夜火堆，我看见伤心的你。你说我怎舍得去，哭太也绝美，如何止哭，只得轻吻你发边，让风继续吹，风继续吹。咁就係我第一张嘅华星嘅唱片。一出版嘅时候呢，就反应唔係好，可以讲係比我哋想象中差。咁但係呢，可能係因为我够运啦，啲人就觉得越听就越好听，咁写信嚟点唱嘅朋友呢亦都越嚟越多。咁所以呢就开始咗我呢个新嘅一个阶段，随即即係签咗俾呢个